新件嘅雙嵌，大家見得好多，佢嘅螺件點樣做出嚟？今日淺淺就帶大家睇睇我哋嘅工場。呢3個保嬰櫃放嘅都係啲料同埋啲半成品，呢啲都係切出嚟嘅料。睇上一嚿灰蒙蒙嘅一個石球，放到燈下邊你就知啦，全部都係冰種。你睇下，接近20隻厚度，都係好透。雪花棉嘅一粒好肥潤嘅平安球已經做咗啦。呢個就係豆，呢啲都係做出嚟嘅樣板。每一份料其實都係有各種嘅問題嘅，哪怕幾十萬嘅料都係要經過研究，都係有紋有料，點樣取出完美嘅件，呢個就係好考師傅。哪怕咁碎嘅料，我哋都唔捨得將佢掉咗，隨便攞一件佢都係透手嘅。無論佢大細都好，我哋都要花心思。呢個葉子做出嚟薄咗啲，但係佢有色。喺呢度你會睇到每一件貨經過大家嘅思考，係見證佢由石頭到螺件到雙嵌嘅一個過程，呢啲都係要花功夫嘅嘢。諗咗做咩題材，我哋就要落手。一般我哋做貨都係咁樣，真係用手去磨，磨完之後覺得某個部位突出嚟，又需要用呢個砂機再去打磨佢嘅形狀。剛新件一件貨，你唔好睇佢絲毫冇雕工，佢係最花眼光同埋心思。純手工打磨嘅師傅，一日嘅功夫都做唔出一件貨。每一次俾大家睇成品嘅時候，淺淺都滿心歡喜，同埋俾到我一啲正向嘅回饋。每一次你哋嚟嘅時候，我都會好開心，不斷咁同你分享我啲貨係點樣做出嚟嘅。佢每一件都幾咁來之不易。如果大家都中意睇靚貨，又中意聽淺淺講故仔嘅，多啲嚟坪洲同我交流一下。關注淺淺，請翡翠唔踩坑。